2025年 MC 第26條啊，嗱咁咧呢條嚟講咧，好多同學覺得好難啊做落去，因為好多未知數啊，同平時嗰啲咧好唔同啊。咁嗱，我見唔同同學咧或者唔同老師都會用唔同方法嘅。咁如果你真係唔識做嘅話咧，咁你就用你中意嘅方法啦。咁咧就鋪翻其中一啲方法。咁你睇下有冇 feel， 有 feel 就用咯，冇 feel 就用翻其他方法啦。因為運算嚟講咧，佢有咁多未知數咧，其實都好複雜嘅。咁咧你可以咁樣考慮嘅。咁而家畫幅圖出嚟咧，紅色呢條叫 L1，乜數字都知嘅，即係啲 y-intercept、x-intercept 咧，你揾完出嚟就知嘅。順帶一提，如果 general form 係咁樣 ，slope 就係負 alpha b，x-intercept 就代 y 等於0去揾 x，y-intercept 就代 x 等於0去揾 y。咁咧，我哋咧就會知呢個 point 同呢個 point 啦，即係 x、y-intercept 係知嘅。咁咧紅色就知啦，紫色就大鑊啦 ，m 同 n 都唔知嘅。咁但係咧，你知紫色同紅色係 perpendicular 佢講嘅，咁所以咧大概咧就係呢度嚟嘅呢個直角。咁所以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咁不過其他嘢就唔知嘅紫色。咁咧而家條題目咧佢就話，總之咧呢個 point 叫 A， 呢個 point 叫 B 啦。紅色同 x-axis 嗰點相交 x-intercept 就叫 A 啦，紫色嘅 x-intercept 就叫 B 啦。咁咧 area of ABC 呢個咧就係6嘅。咁佢得咁多嘢啫，叫你揾個 n。嗱，好多同學咧就夾硬咧就揾咗呢個 point， 唔知點揾啦。即係總之聯立方程又好，其實都好難計。計呢個 point， 跟住再計埋呢個高，即係呢個 y， 咪即係呢個 point 嘅 y， 咪即係呢個高咯。底乘高除以都係6，咁慢慢去計嘅。咁唔係唔得，但係比較複雜。咁你可以嘗試下用其他方法啦。咁有機會去用 similar triangle 啦。咁嗱，其實來去你要計個 n 啊嘛，咁即係其實 m 同 n 呢個未知數，其實你都應該要計到嘅。咁嗱，如果我哋用個 similar triangle 方法試下咯。咁首先咧，即係呢個同呢個係 similar 啊嘛，一睇就知呢個直角呢個直角啊嘛，即係呢個三角形同呢個三角形，大家都有呢隻角噶嘛。咁大家都有直角，咁咪已經 similar 咯，兩撇角一樣。咁所以咧，你就會睇到咧呢條邊咧係對呢條邊嘅。呢條邊咧係對細嘅對大嘅呢個，跟住呢條邊對呢條邊。唔 get 嘅同學問翻老師啦，或者睇翻教學片啦，similar triangle 應該識㗎啦呢啲。好啦，咁我假設呢個 H 先，咁有冇用咧？可能而家我唔用到佢絕，但係解釋俾你聽呢個高，你可以底乘高除2。咁但係如果唔用呢個嘅時候，我哋可以用 similar triangle 咧，我哋用 m 同 in terms of m 同 n 先。嗱，呢個我會用嘅。因為知啊嘛，20減3呢個 x 減呢個 x，即係20 over 3減20 over m， 其實就係呢個長度嚟噶嘛。OK，area 如果 similar 嘅話咧，係 area 比例等於邊長比例嘅二次方。相對地，呢條係對呢條嘅，細嘅呢條對大嘅呢條。咁呢條係呢個減呢個啦。咁大幾多？不是定理咯。呢個5啊嘛，呢個20 over 3喎。呢個二次加呢個二次就等於呢個二次。跟住所以咧。我哋將呢兩個二次加埋再開方，就係呢條嚟嘅。咁所以咧呢條比呢條邊長比例咧，細嘅三角形比大嗰個三角形，呢條比呢條個邊長比例咧嘅二次方咧就等於面積比例。邊長比例二次方等於面積比例。咁面積比例咧，呢個就係6啦。咁呢個都知㗎，底乘高除2啊嘛。呢個20 over 3，呢個5啊嘛。底乘高除2，咁知嘅。細嗰個比大嗰個面積係呢個。細嗰個比大嗰個嘅邊長，我用過呢個，呢個係呢個。頭先嗰個不是定理，呢個計到呢個。咁喺呢條式咧，咁其實得 m 一個未知數咯。咁其實看照複雜題係計到嘅。咁呢二次俾咗佢咪冇咗咯，跟住成個乘咗落嚟，撳計數機，跟住咧剩翻呢個嘢，約完減之後 solve 完之後 m 係12。唉，掂啦，計到 m 係12。咁啊有冇其他嘢計埋 n 啊？有嘅，佢話 perpendicular 啊嘛，用個 slope 嚟玩咯。兩條式垂直。咁所以咧。呢個紫色 slope 咧，負 alpha slope 係負 alpha b 嘛？slope 係負 alpha b 嘛？碌翻過去先，係啦 slope 咧係負 alpha b 嘛？咁跟住咧，所以呢個 slope 就負3 over 4啦，負 alpha b 呢個就負 m over n 啦，兩個相乘等於負1，跟住咧12啱啱計到，所以呢個12。咁約翻揀去計呢個嘅時候咧，就會計到咧 n 咧係等於負9嘅，咁所以咧答案係 B 嘅。嗱，如果你諗唔到嘅方法咧，咁可以用其他方法啦，或者同學會試答案。咁我唔詳細講啦，試答案咧，咁
因為你可以用直覺啱啱，不過你都係要識呢啲，不過你係要試咯，你最多計唔到咯。呢個 slope 相乘等於負一啊嘛。咁咧呢4個都係 n 嘅潛在可能性啊嘛。咁你知道 n 用翻呢個 slope 相乘等於負一嘅關係式，就揾到個相對嘅 m 啦。咁你揾到 m 同 n 都揾到嘅時候，你可以聯立方程，咁咧你就會計到呢個點嘅，計到呢個點嘅 y， 即係你知呢個高咯。跟住呢啲 m 都知啊嘛，跟住底乘高除2。咁就會計到 area， 睇下邊個出嚟6個就係答案咯。呢個係試答案嚟嘅，不過呢個都耐嘅。有機會呢個會快啲，或者如果同學你識得點做快啲嘅話，可以留言，可以我哋一齊交流下。呢條算難啊！ So I say mass love you， 粗數歲月不艱苦，身邊滿布戰友，裝律詞做到歡呼，考試唔做大二珠，靠記要入好 program， 準考證記住唔好出 course。So I say mass love you，BN 不記盡力高呼 ，MC 你唔係靠亂估，即使要含在廢水。每日有